Hello，大家好。咁呢次係我第一個講廣東話嘅 video 啦。深刻我覺得自己把聲好奇怪，但係是但啦，唔係重點嚟嘅呢個。咁你哋可以 ignore 個 background，因為我唔知有啲咩我可以 show 俾你哋睇，所以我就堆咗求其是但堆 Squishy 喺我前面啦。咁就你哋可以唔使理佢嘅，就咁聽得噶啦。呢個 video 其實係純粹我想識多啲朋友，咁就如果你係住喺香港而係儲 Squishy 嘅話呢，咁就 perfect 啦，因為我想同你哋做 friend，可以同你哋 trade 啦，或者係可以我哋互相買賣啦。咁就因為我見到你哋有啲 video 都有 Rare Squishy 嘅，咁但係我又唔知喺邊度買啦。咁我知可能你哋又唔方便講啦，咁所以就希望可以借住呢個 video 去揾你哋出嚟，咁就可以，咁我就可以買你哋啲 Rare Squishy 啦。唔知啊，唔知自己講啲咩添，不過是但啦，我諗應該你哋明㗎啦。咁就係啦，我講完㗎啦。如果你睇到呢個 video 嘅話，就 PM 我啦。咁就係咯，拜拜。